好啦，開始今日就係3月14號嘅一次直播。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歡迎大家嚟到就係夜媽媽講閒話。今日嘅日子就係3月14號啦。喺日本嚟講咧，就係一個白色情人節嘅日子。咁等食完飯之後咧，我繼續咧就係食咗2粒朱古力。當然都請我先生會食咗粒朱古力啦。所以而家嚟講咧，即係心裏邊咧真係都幾甜下嘅。星期六晚呢個時間做直播，我真係唔知道有幾多朋友仔咧而家會喺旁邊，因為星期六呢個時間好可能有啲朋友仔咧就係要去玩緊啦，或者咧係而家仲係啱啱喺返屋企嘅途中，可能同家人食完飯啊咁點都好啦，即係既然係講咗係喺3月14號夜晚呢個時間直播嘅，咁話知佢係禮拜六定禮拜日定係禮拜一，咁都係照樣係早。咁如果你而家係啱啱入到嚟，聽到今晚嘅夜媽媽講閒話嘅時間，好希望你同我打聲招呼啊，等我知道你喺度。你都睇下今晚有邊個城市嘅朋友咧，係一路聽住今晚嘅直播。咁啱啱喺尋日咧就完成咗第4屆手工戚風蛋糕店創業心法精研班。其實今次嘅課程心裏邊有好多即係感動嘅時刻，所以好想透過今晚嘅夜媽媽講閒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咁與此同時，亦都想同大家傾下就係6、7月嗰個課程嘅細節啦，同埋喺日本嚟講咧，就今年櫻花開得係比較早。據講最早嘅一個地方咧就係愛媛。咁其實東京咧都好早，東京咧就話會3月20號咧，即係下個禮拜咧，就會係開櫻花噶啦。咁如果到3月尾嘅時間咧，就會係櫻花係會盛開嘅一個時間嚟。咁啊呢2日咧，即係東京都仲係好凍，咁但係今日咧已經開始暖化。咁而我自己喺露台種嗰盆小櫻花咧，亦都開始開花啦。咁所以咧就我都好期待咧，就係櫻花季節嘅來臨，亦都有啲計劃咧。今年嘅櫻花時節咧會係去邊度？咁所以今晚嘅夜媽媽講閒話，我哋就講下呢幾樣嘢啦。分享下過去嗰1個禮拜自己嗰個上堂嘅開心情況。今次轉眼間，喺2年前嘅3月就開咗第1屆嘅手工戚風蛋糕店嘅創業心法班。咁呢2年裏邊咧，咁又做到第4屆，而第4屆呢一屆咧，係可以話係完全就係嚟參加嘅朋友仔咧。好多係嚟自海外，正正咧就係可以話係滿足咗我呢個辦呢個課程嘅初心。因為最初策劃呢個課程嘅時候，就係因為清井老師喺佢人生某一個交叉點嘅時間，而開咗佢嘅戚風蛋糕店。裏邊咁多年來20幾年嚟，亦都經過佢自己嘅啲起起落落啊，或者有啲波折啊，甚至佢喺創業嘅時間都係佢一個人生嘅低潮期。咁而且佢係當其時啱啱係由東京啦，然之後搬咗去謙倉嗰度住。咁搬一個城市其實都唔簡單，尤其是當其時佢一個人係帶住佢自己嘅仲係小朋友嘅仔仔啦，即係而家係仔，但係以前係仔仔啦。咁樣然之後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一位女性點樣去喺一個陌生嘅地方裏邊創業？咁所以其實去做呢個課程嘅時候，我當其時咧就係諗咗就係唔可以話係即係特別只係限於一啲
移民嘅朋友啦，又或者係只係限於喺人生交叉點嘅朋友嚟參加，唔係咁樣。而係當其時，我有個心喺呢個課程係想為佢哋提供一啲嘅叫做學習一技之長嘅一個空間。咁的確喺今次嚟講咧，係有好多嘅朋友仔，即係有一半數咧係嚟自海外，佢哋都係即係可能係移民咗一段日子咧，亦都有啲咧可能係呢幾年先至係啱啱踏上移民之路，亦都有同學仔咧係正在面對住即係到某一個年齡啦，人生一個交叉點嘅時候，咁佢係有諗自己點樣去創業。咁我覺得點解會係戚風蛋糕呢樣嘢會係比較好適合當你去到個新嘅地方又好，或者你想喺你嘅人生交叉點裏邊想創業，你會係比較適合咧？因為其實做戚風蛋糕係一看似好簡單，但係佢係有佢自己嘅專門學問。但係當你如果要面對去創業嘅時候，佢的確你個創業資金咧係唔需要咁多，因為唔需要買咁多比較大型嘅機器。咁想翻起即係阿清井老師成日都講，佢當年去創業嘅時間係一台焗爐、一個雪櫃、一個打蛋器，然之後咧係開始佢自己嘅一個戚風蛋糕店嘅創業生涯。一個人自己做完，然之後自己包裝，然之後攞出去賣。咁呢個正正係適合咗一啲如果係初創嘅人士，而亦都唔可以一下子係咁大風險去投資咁多，所以就係咁樣嘅心而去成立咗呢一個課程。咁亦都好多謝清井老師喺呢2年嚟嘅時間係一直即係支持。雖然佢係好忙，但係每一次佢依然係願意抽出時間咧，係嚟教一啲同學仔，亦都分享佢自己嘅故事。喺課程裏邊唔單止係教技巧咁簡單，亦都係分享佢自己喺創業裏邊或者係創業之後咁多年面對生活，遇到低潮期嘅時間，遇着生意唔係咁好嘅時間，佢點樣去面對？亦都講到就係去成立嘅時間，佢點樣計算自己初創嘅資本？咁呢一啲都係好寶貴嘅經驗。咁今次課堂嚟講，有差唔多有超過一半以上嘅朋友係為咗創業而嚟。咁但係當然，亦都有好多係為咗一啲溫馨嘅故事。例如其中有一位同學，佢就係因為佢自己嘅屋企嘅老人家啦，咁咧就係偶然間食咗米粉嘅戚風蛋糕之後，佢覺得好中意食。咁於是呢位同學仔就話唔理點都好啦，佢一定嚟參加呢次嘅課程。佢希望自己親手做到戚風蛋糕可以俾佢嫲嫲食，仲將一啲好有營養嘅食材咧，佢打算去混入即係戚風蛋糕嗰度。例如好似淮山啊咁樣，佢因為咧佢自己嘅嫲嫲咧年紀係比較大啦，已經90幾歲啦，咁啊成日都唔肯食嘢，咁我好想咧係將呢啲食材係混入去，咁呢啲都可以話係一個好令我好感動而係充滿愛嘅故仔。亦都有同學佢係想揾翻佢細佬哥嘅時間，同佢屋企人係好中意食戚風蛋糕。咁由細到大，佢仲話嗰陣時咧，佢知道個蛋糕叫做戚風蛋糕，又叫雪芳蛋糕啦。佢覺得好得意，點解雪芳即係講大話個雪芳咧，會係有一個蛋糕嘅咧？咁所以咧，佢今次亦都即係特登係過嚟學習，希望自己係做到好味嘅戚風蛋糕。除咗係諗住開店之外，與此同時都係揾翻一啲兒時嘅回憶嘅。喺今次嘅課程裏邊，有好多令我好感動嘅時刻，我都想去即係分享一下。首先好多同學仔對於今次所謂嘅考試，我成日話考試其實唔係一個考試嚟，
考試其實我係想俾一個空間大家去創作自己想做或者係過往試過去做，但係都失敗嘅一啲口味嘅戚風蛋糕。咁呢次的確有同學仔係朝住呢個方向，但係每個同學仔都非常之認真，係悉力以赴，佢哋準備得好充足。有同學仔係帶晒即係小電燈仔啦，仲係有斬燈㗎啦，咁嚟即係做裝飾啦。亦都有同學仔諗咗好多嘅新鮮，即係好特別嘅食材，然之後放落去有中東嘅食材啦，亦都有同學仔係用咗紅棗啦，因為佢自己好中意紅棗，然之後加落去戚風蛋糕度，咁創意係好十足。最緊要就係個心，好有心，係用心去對待今次嘅課程。咁其實喺返第一堂嘅時間，咁我喺黑板寫咗幾個字，我就話好多謝大家嚟學習。而今次嘅學習，大家要學好嘅就係打蛋白霜、心同埋生活。咁我記得到第4日嘅時間，有個同學仔就喺度分享，即係老師清真老師問佢：你覺得做一個戚風蛋糕最重要係乜嘢啊？咁嗰位同學仔就講啦，佢話要有打好蛋白霜啦，要做好個即係 mix 個麵糊啦，仲要就係有一個溫柔嘅心。佢完完全全咧係體驗咗做一個戚風蛋糕，或者喺日常生活裏邊，我哋要用即係幫到我哋自己嘅嘢。好多謝呢位同學，佢仲睇得到就係話，佢講咗一句係令我當其時真係眼角有啲濕嘅。佢就話佢話佢參加過好多唔同嘅課程，教一位已經本身係識嘅同學仔，即係識地做啊，又或者係即係一位好有天分嘅同學仔，呢個唔係一件咁難嘅事。佢話但係睇住成個團隊，睇住星井老師同我哋成個團隊係好用心去幫助一啲全新手嘅同學，咁所以佢話呢樣嘢係令佢好感動。佢睇得出我哋嘅心。佢呢句説話當其時係令我覺得好感動，令我真係有一啲眼濕濕嘅感覺。又有另外一位同學仔，佢就話佢話嗰日我真係覺得你哋好有心。佢見住我就係即係大家逢食飯嘅時間，因為嗰日咧我特別請咗教室嘅負責人咧，佢一位營養師就翻嚟煮咗一個咖喱飯俾大家。因為日本嘅便當咧啲飯係凍，咁但係我知道喺冬天嘅時間，仲要大家有時食個凍嘅便當。雖然我係會買咗啲熱嘅即沖嘅湯俾大家飲，咁但係都好可能未必咁習慣食凍嘅飯。咁所以我喺其中一日咧就拜託咗教室嘅負責人，因為佢係一個營養學家啦，佢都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啦，即係包括係做料理啦，同埋係做甜點嘅好嘅老師嚟。我請佢翻嚟就親手煮一個咖喱飯咧，係俾大家食。咁但係我又喺度諗喎，咁食完咖喱飯，咁可能會比較燥熱啲喎，係咪？啲朋友仔又可能會覺得乾一啲喎。咁所以咧，我就出去咧，就趁住而家係士多啤梨季節，買咗一大堆嘅士多啤梨翻嚟。咁估唔到呢啲少少嘅細節係俾同學係睇到，佢然之後話係咯，你真係好細心啊！然之後咧，食完咖喱飯，我哋有士多啤梨食啊，真係覺得好開心。每位同學仔用心嘅參與，同埋留意到我哋一啲嘅細節，真係令我覺得好感動。而今次仲有一啲令我好感動嘅地方，就係
其中有一位同我係同年嘅一位同學仔，佢唔係第一次嚟學習，佢今次嚟講，佢由舊年第一次嚟參加嘅時候係7月啦，然之後到而家佢今次係第4次嚟學習，每一次佢都係一個人自己搭飛機，然之後咧就嚟到日本嗰度去學習。佢雖然係會慢一啲啦，因為佢真係以前從未去學過甜點啊、麵包啊或者係料理，但係佢每一次都好用心，因為佢心裏邊係懷住就話我學識咗，翻去可以做俾我孫仔食啊。咁然之後由初初佢屋企冇焗爐，到早排佢自己買咗個焗爐，然之後佢好用心去學習。記得佢報名想參加呢個課程嗰陣喎，嗱呢個課程幾密集嘅喎，但我中意食啲咁嘅軟綿綿蛋糕啊，我都想做俾我孫仔食。我話咧，你可以嚟學嘅，不過咧就會時間比較長啲㗎，辛苦啲㗎。咁佢居然係每一日咧，好早嚟到教室啦，然之後咧一路每日咧係做成3-4個蛋糕，佢都係好勤力咁樣去做。佢話喺呢次嘅課程裏邊，佢仲學識咗就點樣去排好晒啲嘢，然之後咧係可以令到個蛋糕咧係做得更加流暢。咁成班同學仔喺今次裏邊仲有好多好有愛嘅故事。固然知佢哋對於呢位新手同學仔，佢哋會加予一啲幫助啦。又記得臨要入去謙倉嗰日，有同學仔就問佢：你聽日識唔識路㗎？唔識路咧，我哋可以約埋一齊去。咁呢啲話唔使啦，我自己識路啦，識揾到路。咁呢啲都係一啲有愛表現。仲記得就係喺考試嗰日，咁早一晚我都有提咗大家就係要做戚風蛋糕或者係戚風卷，兩個預熱焗爐嘅方式咧都不一樣嘅。咁我提大家就話嗱，你哋聽日記得要自己排好個流程去預熱焗爐啊。咁其中有位最快手嘅同學仔咧，當佢正準備入爐嘅時候咧，發覺自己咧忘記將個焗盤係放咗喺焗爐入邊。咁因為佢做第一個咧係戚風蛋糕先嘅。咁如果係烤焗戚風蛋糕嘅時間咧，係要去預熱嗰個焗盤，連埋即係將個焗盤放埋落個焗爐嗰度係預熱。咁佢一下忘記咗，就只係預熱咗個焗爐。咁喺當其時，佢就呼救啦，就話邊個同學仔可以借個焗盤俾我？邊個同學仔可以借個焗盤俾我啊？咁當然有啲，因為嗰個同學仔係最快手嘅一個嚟嘅，咁其他啲仲喺度，可能係做緊其他即係 mix 麵糊嘅步驟啊咁。咁當其時咧係未有同學去答佢，咁佢鼓起勇氣，佢諗住都盤住好失望噶啦，佢鼓起勇氣就再問第二次，有冇同學仔可以救到我啊？咁當其時有位同學仔就舉手就話：你攞咗我焗盤先啦。嗰一剎那係令我覺得好感動，大家唔會係即係真係一個好去個考試係利用係自己去尋求一個自己去創作一啲款式出嚟，唔係喺度計較緊嗰個成績到底係點，係真係中間你會見到佢哋都好多嘅互相幫助嘅情景。頭先我講嘅係一早會遇到一個情景，之後都仲遇到有好多佢哋互相研究、互相幫助。嗰剎那的確係令我好感動，而喺當日我就話我要加設一個友誼小姐獎，好似選香港小姐咁，我就要加插一個叫做友誼同學一個愛心獎，一個愛心嘅獎項。咁而當然清井老師亦都喺佢成績表度加咗少少分數俾佢啦。所以我就話呢個課程真係帶俾我好多感動嘅時刻。
講下講下，咁就可以講咗20分鐘，就係講關於就係回味緊啱啱完成呢一屆課程。咁其實咧，有好多時有啲同學仔嚟參加課程咧，喺之前可能好多嘢會諗嘅。我都聽過好多同學仔就會講就話：哎呀，其實我好少一個人會出門嘅，多數都係同屋企人一齊出門。一個人嚟到唔知會點咧？會遇到一啲咩嘅同學仔咧？會學習嘅氣氛會係點㗎？又或者咁一個人咁放咗學之後，係咪會孤零零一個人去食飯嘅咧？咁好似又唔係好習慣啊！嚟之前好多同學仔都好多嘢諗，咁但係好多時往往佢哋嚟咗之後，可能大家都係志同道合啦，就會識咗好多朋友。咁例如啱啱喺呢一屆課程裏邊，有3位同學仔，佢哋相約而嚟，並唔係話佢哋之前係識嘅，佢哋就係偶然間去參加一次嘅課程，然之後大家係坐喺隔離前後，咁然之後成為咗好朋友。而其中有一個因為係要等到今年先至可以嚟參加戚風蛋糕嘅課程，另外2位同學居然就唔緊要，我哋等埋你，然之後一齊嚟參加。記得喺畢業晚宴嗰晚，亦都有同學仔話：佢話唉，第一次要行出第一步嘅時間，有時真係都佢話有少少擔心嘅，有少少困難嘅，自己一個人搭飛機嚟咁遠，然之後咁樣學習。佢但係嚟完一次之後，發覺喺課堂裏邊可以帶俾佢一種放鬆嘅時刻。話知日常生活係點樣都好啦，屋企有幾多責任都好啦，或者公司有啲咩都好啦，因為去咗第度，咁啊正正係可以享受一個 me time 嘅時刻。咁佢話而且可以同一班新朋友一齊玩啦，一齊做啦，一齊開開心心咁啦，又互相去研究自己嘅成品係點樣。佢真係好有即係翻去以前好讀書嗰陣時嘅感覺。其實我去做呢啲課程嘅宗旨，唔單止係話希望大家嚟到係學到一啲技術啦，學到一啲老師身上嘅一啲嘅古仔嘅佢嘅人生經歷嘅分享，而學到一啲嘅啟發，而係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度過一個比較放鬆嘅時刻。咁喺今年嘅6月同埋7月咧，我分別會做咗3個完全唔同類型嘅課程。6月初嘅時間，我哋會去到紅本，咁嗰個叫做孖住婆仔去搵食。咁而呢個課程咧，就真係一種感受啊、體驗啊，會比較係多一啲，多過話好集中去。好似今次咁，我要學好做戚風蛋糕，我要知道好多戚風蛋糕嘅技術。當然裏邊亦都會教大家去做麵包，亦都會有其他嘅體驗。但係主要集中就係想從一啲嘅體驗裏邊去感受到食物嘅源頭，去感到大自然俾咗我哋有幾多嘅生命。咁譬如喺第一日，我哋會去睇下海鹽啦，生曬海鹽到底係點啦。我哋亦都會去利用當地嘅樹木，自己去做一條鼓棍，做一對唔係一條，做鼓棍，然之後咧去學打鼓，去感受下就係。即係當農夫去慶祝豐收嘅時間，又或者去請求個上天俾個風調雨順嗰陣，日本人打太鼓嗰種咁嘅節奏啊，或者係嗰種嘅心情。喺紅本裏邊，我哋最主要係會針對有，即係如果係講做麵包嚟講，我哋針對又係3方面。一個方面就係感受下莫切麥一種糯小麥嘅製作方式啦，一個好適合東方人口感嘅一種嘅
軟腍腍啦，但係又團口感好好嘅一種嘅麵包，即係用螺小麥做出嚟嘅麵包，當然會用在地嘅食材做唔同嘅款式啦，亦都會嘗試就係好似都冇認真係教過，即係揾老師教過米粉麵包嘅。而今次6月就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就俾大家嘗試下做米粉嘅麵包。咁仲有就係有老師會教大家做明火嘅野外烘焙。咁當然我哋都會睇下熊本市呢個地方、熊本縣呢個地方，一啲好好嘅水源，珍貴水源。因為熊本市係一個喺日本嚟講咧，就係擁有好多珍貴水源嘅地方嚟嘅。因為嗰度熊本市本身咧，就差唔多係100%咧，都係飲緊地下水。咁而呢啲地下水咧係有豐富礦物質。咁呢個咧就係6月頭嘅一個全新嘅課程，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新嘗試。我有懷住一啲嘅期待，咁我都希望你如果中意去一啲嘅感受，去睇一啲新嘅事物，知道追尋食物嘅源頭，追尋一啲同大自然接觸嘅生活嘅，想知道優質食材嘅來源，同埋一啲農夫嘅故事。咁6月頭嘅課程咧，陣間你或者同埋一齊同埋可以同埋家人一齊嚟體驗一下啦。至於6月中嘅一個課程咧，就始終都係烘焙米日本研習課嘅其中一個課程嚟嘅。咁而呢一次嘅課程咧，其實個靈感咧就嚟自係而家講起上嚟，差唔多2年前啦。有位同學仔就問我啦，佢係一個好中意飲酒嘅人嚟嘅，佢亦都自己係考咗調酒師牌，但係佢亦都好中意做麵包，好中意食麵包。佢問我就係話，酒同麵包有冇得可以加埋一齊㗎？有冇一個課程係可以即係你啲麵包全部係用酒嚟做㗎？咁我仲同佢講，其實酒係可以我嚟做麵包嘅，因為佢哋都係一個發酵食品嚟。咁所以喺6月中嗰次，我就係做咗一個2日嘅週末課程，星期六同埋星期日上堂。然之後學嘅咧就係學啤酒種啦，學豆腐湯種啦，然之後跟住會學穀種啦，用金酒去做啦，或者係用酒粕去做麵包啦，用另外一種嘅天然發酵方式。咁所以如果係想知多啲麵包嘅發酵嘅秘密啊，或者嘗試唔同風味嘅方式去發酵麵包嘅時候，咁呢個課程就係可以話係適合你嘅。咁同埋就如果有啲朋友仔平時係非常之忙碌，要請教啲困難嘅，咁就可以利用呢一個週末課程咧嚟同我哋一齊學下麵包啦。咁去到7月嘅時間，好多謝日本有一間嘅果子學校啦，係一個專門學校，可以同我合作一次嘅喺果子學校課程。咁裏邊分開咗有4日唔同嘅主題啦，有做麵包啦，做日式嘅麵包啦，有學日式嘅蛋糕。咁日式嘅蛋糕，大家會想起嘅就係水果蛋糕。咁呢個咧差唔多咧，即係嚟到日本嘅時間咧，去到百貨公司啊，或者去到 coffee shop 啊，咁你都會見到好多用新鮮嘅生果啦、時令嘅生果啦，加上咧好香滑嘅忌廉咧而做嘅水果蛋糕。咁呢個咧就喺課程裏邊，大家就可以學到擠忌廉嘅技巧啦、打忌廉嘅技巧啦、抹忌廉嘅技巧啦。咁與此同時咧，仲會學埋咧就係點樣自己做雪糕嘅技巧。咁裏邊咧甜點咧就會係學2款嘅，一款就係水果蛋糕，一個咧就係擺盤式嘅甜點。咁至於去到
第三日時間，咁我哋又會學日本嘅和果子。可能大家會諗下啊，和果子咁係咪學大福？又或者就係學好甜啊，覺得連切即係一朵朵做到花啊咁樣，即係豆蓉嗰個係咪學嗰個？唔係。今次咧，我哋會學嘅和果子就係時令嘅和果子係水果子，同埋咧就係日本和果子裏邊嘅燒果子。咁就係燒果子係邊啲咧？有時我哋會好似煎魚酥啊，即係煎魚餅啊，又或者係我哋成日就係叮當好中意嘅豆沙餅啊。咁呢啲咧就係日式嘅燒果子。咁另外水果子咧就包括咗係用寒天啊，或者用葛粉去整嗰啲咧，就喺夏天好適合嘅就係水果子。羊羹都係水果子嘅一種。咁與此同時，我哋去第四日會學料理嘅時間，咁我哋會學壽司啦，學日本嘅一啲刀工啦，點樣去切啲花花食材啦，即係將啲蔬果類嘅切到花花咁。咁啊，與此同時，亦都會去學下自己點樣係手作拉麵。咁呢一啲咧就係6、7月嘅課程。咁如果大家想知道細節嘅時候，咁隨時可以即係做完 live 之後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再 WhatsApp 我又得，或者 DM 又得，然之後咧你可以慢慢去了解多啲日期啱唔啱你啊？課程內容啱唔啱你啊？又或者你想知道就係更加多嘅細節，咁都可以一陣間咧係再同我聯絡嘅。咁啊，據講天氣預測咧，聽日開始咧就會開始暖翻少少，冇咁凍。咁啊，我都覺得其實即係呢排咧，即係偶然間都會落下雨。咁因為踏入咗立春之後咧，其實每落一次雨咧，就應該係每暖一次噶啦。咁喺月底嘅時間咧，咁我就計劃咗有少少行程咧，俾自己咧去欣賞下櫻花。年紀大啊，睇櫻花睇一年就係一年噶啦。咁所以我今年我打算又啱啱係老伴70歲啦。咁所以喺月尾嘅時間都打算係放自己幾日假嘅。咁計劃咗就係本來好想去京都睇櫻花，咁但係因為京都實在嗰個酒店嘅租金太貴了，貴得好緊要。咁於是乎就會選擇咗，其實都唔平㗎，不過以喺關西嚟講，算叫做最平嘅一個地方，就選擇咗去奈良。咁就月尾時間會去奈良嗰度去幾日啦，咁就去感受下奈良嗰邊嘅櫻花。咁其實因為中間嘅時間，因為奈良去京都好近啊嘛，咁我住喺奈良嘅時間，仲可以咧朝頭早咧就即刻坐翻車去京都睇下櫻花，睇完櫻花咧就住翻喺夜晚就翻去奈良嗰度住。咁個成本上加埋車票都係比我住喺京都平咯。尤其是即係日本嗰個鐵路交通系統咧，真係好感恩，非常之方便。咁所以咧就首先會去幾日奈良。去完奈良之後，我仲會去一次福井。咁就喺4月初嘅時間，因為4月初嘅時間，相信福井嗰邊因為比較北少少啦，咁啊櫻花亦都會開始開啦。咁啊，所以咧亦都會喺嗰個時間咧。就去一次福井嗰度，順便就可以去探下溫布老師，亦都可以再次食下佢咁有豐富層次嘅甜品。當然啦，就梗會追住佢問下，研究一下到底今年11月嘅時間佢嘅授課內容。一半為公，一半為私啦。再去福井嗰度，其實因為上次去都係即日來回。咁我睇咗
一啲資料，其實福井有好多地方係值得可以去探索一下嘅。咁所以就打算咧，就係3月尾就去奈良，4月初嘅時間咧就去福井，咁就去欣賞今年嘅櫻花。咁當然喺東京嘅時間，都一定會去我自己熟悉嘅地方嗰度，咁就去睇下櫻花啊。甚至我屋企樓下附近咧都有好多櫻花可以睇下，喺度漫步下，咁就已經係覺得好舒服。希望天公造美，可以有好好嘅陽光。我唔知有冇人喺而家喺旁邊係聽緊啦。咁雖然冇見到大家打招呼，但係唔緊要，我都係盡咗心同大家做咗一啲嘅分享。咁唔經唔覺就都講咗有30幾分鐘啦。咁我成日會覺得，如果個直播太長咧，大家真係冇咁好嘅耐性，even 係睇重溫都冇咁好耐性。咁我今晚咧就講到呢度啦，因為抒發咗內心嘅世界，真係覺得好舒服。有時覺得人生開心係可以好簡單，真係好簡單。有嘢學啦，有工作做啦，有時可以同人傾下偈啦，咁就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嚟緊聽日禮拜日，咁我希望喺呢個週末，大家都遇到一啲感到幸福、感到開心嘅事情。咁今晚咧就講到呢度啦。咁啊，祝大家晚安，希望大家今晚係瞓得好啦，然之後聽日咧係精神爽利。咁下一次嘅夜媽媽講閒話咧，就應該喺返5號嗰度嘅，即係4月5號嘅日子。嗰日啱啱應該我喺福井噃。睇下到時有冇辦法去做直播先。咁留意住婆仔主播室啦，我哋有機會再傾偈。多謝大家，拜拜。